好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嚟到香港區跑馬地嘅考試中心，為大家示範一條集祥街嘅考試路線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出車啦嚇。嗱，當我哋出咗呢個路口嘅時間咧，就留意一下，唔好開咁快，睇下前邊同埋右手邊嘅路口有冇車啦。我哋打定右邊指揮燈，當前面路口冇車，右手邊冇車嘅時間，我哋先好出車。好啦，我哋右轉入荷塘道。有對頭真係小心啲，條路好窄啦，唔好開咁快啦嚇。嗱，去到前面嗰個路口咧，條線會拉闊咗㗎。呢個時間我哋差唔多去到路口，去到箭嘴嘅位置啦。留意有冇對頭車轉出嚟，咁啊打定又得啦。架車唔咗啦，我哋就望右邊盲點啦，盡快靠少少右邊走，因為左邊有啲咪標，有啲車擺咗喺度嘅。好啦，我哋前面路口左轉，需要打翻左燈。咁啊過晒啲死車之後咧，我哋需要望左手邊嘅盲點嚇。好啦，前面塞車，我哋停車等候啦。我哋沿住荷塘道落車嚇，左轉入呢個成和道。好啦，過晒左邊嘅死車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望左邊盲點啦。睇住左鏡靠翻左。我哋路口準備轉左啦嚇。咁啊留意個路口冇車啦，我哋轉出去啦。留意對頭車過線，沿住成和道落車。留意左手邊嘅路口有車出嚟。好啦，前面去到黃格仔嘅位置收窄咗，我哋喺雙黃線同埋影線之間嘅位置少少偏右，跟手就摸一望左邊嘅盲點，小心行人。留意反方向車輛過線，留意左手邊有車。好啦，我路口轉左，轉咗入呢個江景街，轉咗入呢個景江街。咁啊留心喎，景江街呢個一轉左嘅時間咧，我哋第一時間就要即刻左轉入呢個集祥街啦嚇。呢個路口就比較隱蔽啲嘅集祥街路口。當我哋一轉左之後咧，第一時間再要轉左啦。嗱，預備啦，綠燈我哋預備開車。小心呢個路口有行人。好啦，我哋左轉啦，左轉入集祥街。左邊有死車，我哋打個燈望右邊盲點啊。過晒啲死車佢，咁啊留意右手邊有行人。咁我哋打翻左燈啦。咁安全啦，上隻行人路望盲點，跟住路口轉左，我哋會轉左入毓秀街，左轉入毓秀街。好啦，小心咧，啲車視線擋住咗，我哋就冇開咁快啦，慢慢褪出去望。好啦，冇車安全啦，我哋轉左啦，轉左出翻入成和道，咁啊打右燈右轉啦。我哋盡量少少偏右。嗱，留意右手邊嘅雙黃線咧，就唔好壓到啲雙黃線啦，少少挨右就好啦。呢個路口好難出嘅，咁啊小心啲啦，一路褪出去望到睇到為止，但唔好褪啦，睇到有車即刻停啦嚇。好啦，再褪出少少望我停下。好啦，當你邊冇車，有車，咁啊拉手掣等候啦。嗱，我哋望右邊嘅時候咧，除咗有啲雜物之外咧，仲有啲行人會擋住你嘅視線嘅。咁啊，小心行人路邊啲行人，有人擋住你視線嘅，睇唔到架車嘅。咁啊，盡量將個頭傾出少少，咁啊，右邊嘅電單車係駛出嚟就要讓埋佢啦。好啦，當冇車嘅時間，冇人嘅時候，我哋行得啦。好啦，左邊有個車，我哋打右燈望右邊盲點，用自己條線過佢，咁啊打翻左燈，再望翻盲點。行翻自己條行車線，沿住成和道上車。嗱，我哋嘗試望到最遠啦喎，左邊有可能有啲死車擺喺度，自己條線夠闊嘅，咁啊唔需要過對面線過啦，咁啊打右燈望右邊盲點啦，用自己條線過，靠少少右邊過去啦，跟住打翻左燈，過咗個死車，再望左邊盲點，
行翻自己條線嚇，留意個黃格仔，夠過就過埋佢，唔夠過停喺黃格之前。小心的士過線。好啦，塞車我哋慢慢停喺度。好啦，前面啲車喐得啦，我哋預備放手就係準備開車。我哋沿住成和道上車。你右手邊有車過線。好啦，我哋停車等啦，冇跟貼啦。好啦，綠燈我哋預備開車啦。我哋前面紅綠燈右轉入呢個東清道，咁啊小心地下一個黃格仔，夠過就過埋佢，唔夠過停喺黃格之前。停一停，等佢走啦。預備開得。嗱，同樣地，前面都有啲黃色行人過路線同埋黃格仔嘅嚇，嗰度最多容納到一架車嘅啫嚇。當你發覺前面擺咗一架車度，咁啊停喺白格之前啦，唔好越過佢啦。停黃線嚇，停黃格仔係會肥佬嘅考試。好啦，綠燈我哋預備開車啦。當你駛近白線前嚇，前面個電車走咗啦，我哋可以繼續走啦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右轉啦。好啦，巴士走咗，我哋有機會就轉右啦嚇。左邊啲綠 van 我哋小心啲咯，我哋望一望左邊嘅盲點。好啦，前面路口轉左就翻嚟一個荷塘道。我哋過晒啲死車，再望盲點啊！好啦，過晒對死車，再望一望盲點。咁啊，停喺個路口，停車啦。咁啊，有車嚟緊啦。咁啊，停車睇兩邊啦。等啲車走咗之後，我哋準備轉左咯喎。好啦，冇車啦，轉左啦。咁啊，留意反方向車輛過線啊！好啦，我哋望左鏡打咗燈啦，咁啊停喺大角雪高筒嗰個位置，咁就考牌完畢噶啦，做一個停車熄匙動作，咁啊考牌完畢。好啦，咁啊完啦。